唔驚唔險，又到凌晨1點。無論我到凌晨3、4點瞓嘅話，我都係會堅持花10秒鐘用呢個美白祛斑霜㗎啊！一分堅持，一分收穫。之前呢，我未用呢個美白祛斑霜之前，先發個圖片俾你哋睇下。用咗呢個美白祛斑霜前後對比，用過之前係咁樣嘅，用咗一段時間，依家呢個皮膚就係咁樣嘅啊！你睇下，完全兩個膚色，就係咁樣，一個真空包裝撳出嚟，嗱，佢係奶質地㗎，就喺呢邊撳一撳，呢度又撳啲，係咪？花10秒鐘用就得㗎啦，好簡單嘅，唔使開蓋，用手畫㗎，所以話真係花10秒鐘就 OK 㗎啦，眯埋眼，全部初溫印就得㗎啦，啊！佢唔油膩㗎喎，好多人話依家天氣熱，用上去會唔會話黐立立好黏嗰種啊？你睇下，唔黐㗎，你睇下依家係咁樣嘅呢，更加唔會話黐立立，得啦 ，OK，嗱，係咪10秒鐘咁？頂多有10零20秒咧，又想皮膚好，連呢10零20秒你都唔捨得話摸一摸你嗰副面，咁話點得咧？真係人哋話世上只有懶女人冇醜女人㗎啊！千祈冇做醜女人啦！嗱，依家個皮膚係咁㗎，燈光下，嗱呢個手幾鬼黃，皺媽媽嘅，呢個面魚尾紋有冇啦？真實皮膚啊！各位姊妹們，反正你個皮膚係蠟黃啊，有黑點啊，有曬斑啊、黃褐斑啊、妊娠斑啊，只要你係生各種斑斑點點，你就反正花10零20秒，早晚用一用佢，用一段時間你即係對比落嚟，你會即係感覺對比一下個前後用咗呢個美白淡斑霜個皮膚真係，你會即係睇到會感謝你自己個堅持。嗱咁簡單，而且係一個奶油質地養膚型嘅美白淡斑霜啊！再畀你睇睇下，持精上降嘅，真正係可以值得信賴嘅啊！你哋放心拍啦啊！有斑淡斑冇斑幫你美白㗎哈〜